嘿，我係 Pat Wing 啊！而家咧係凌晨嘅4點半，咁樣就係去緊買麥當勞早餐嘅。咁我就嚟邊行邊講。OK， 轉唔到鏡頭添。我試下好啊。咁就我想轉個街景俾你睇睇，就唔知點解揾唔到個 button，可能要分開錄影又唔係咁好咯。咁大家都見到我係清晰嘅畫面。咁頭先其實我就冇食到安眠藥，好似第2集所講，但係真係可能慣咗要戒咧，要啲時間。咁而家去麥當勞嗰度整個通粉食住先。跟住經過免費嘅親子會細薯餅，返咗屋企再攞嘢飲，咁就30零蚊一餐都可以接受嘅嚇。